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港式早餐雪菜肉絲湯米。Let us begin。Hello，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首先呢，今日呢，我哋整呢個雪菜肉絲湯米之前，我哋首先要花少少時間整咗雪菜先。雪菜又叫雪裏紅，咁你其實睇到是但一個都可以買，有啲係寫雪菜，有啲係寫雪裏紅，其實同一樣嘢。嗱，咁咧你喺如果外國好似我咁喺美國咧，通常就會喺呢咁嘅包裝，好少買到新鮮嘅。咁就唔理新鮮嘅包裝嘅同罐裝咧，我都係咁做噶啦。首先咧就要洗一洗個雪菜，通常咧我係會洗佢2-3次最少，先去浸嘅嚇，因為佢本身鹹㗎，你一定要浸一浸佢。咁咧我浸咧就點浸咧？就係加1茶匙嘅鹽，係你冇聽錯，係你加1茶匙嘅鹽落去咧，可以逼翻個雪菜入面嗰啲鹹味出嚟。咁浸咧就最少要浸4個鐘以上。如果可以浸過夜咧，就浸過夜；如果唔得咧，就最少浸4個鐘。嗱，佢浸完咧，咁我哋而家就整個豬肉先。你會見到今日嘅片咧冇咗我嗰個大頭樣，因為咧個相機有問題 focus 唔到啊。咁所以上一條片就已經蒙蒙地，所以我索性就唔用啦。咁嗱，首先啲豬肉咧，我咧就因為自己食嘅，咁就用好少少，我就買呢啲細塊豬扒，就好平嚇，因為佢係即係大塊嗰啲邊啊嗰啲，佢多出嚟嘅，佢就整咁啊包一包。嗱，就盡量切薄啲幼啲嘅嗱，因為要佢快熟啲。如果唔係咧，就嗰個肉咧就難熟，就比較麻煩。嗱，切好之後就醃一醃啦。嗱，又係啦，糖鹽啦，每人都少少，跟住少少胡椒粉，咁啊落少少嘅紹興酒。嗱，個紹興酒最主要咧就係你可以落喺個豬肉度，亦都可以唔落喺隻豬，落喺個雪菜度辟嗰陣味。嗱，有啲人就話佢買到罐頭嘅，咁罐頭如果用我呢個方法浸完洗咧，就會冇咗嗰陣喺罐頭入面嗰陣味。咁有啲人就話冇所謂咁，但係反正都係啦，就做好佢啦。咁我呢個做法咧就可以整5-6碗㗎。咁如果你要多啲嘅，你整多啲，因為佢可以擺。如果你整好之後揾個密實盒擺好佢咧，擺喺雪櫃咧，可以擺幾日㗎。咁你譬如2-3日嘅早餐都食。嗱，咁個雪菜咧，你浸完啦，攞出嚟啦，就扭乾佢，好似扭毛巾咁扭。係啊，冇錯。嗱，越乾越好。嗱，個頭咧就唔要嘅。我咧就會攞嚟煲湯。嗱，煲啲例湯啦，譬如青紅蘿蔔啊、菜乾湯嗰啲咧，我擺落去咧，直情鹽都唔使落㗎啦，好味。但係你冇用咧，個頭就唔要嘅嚇，因為比較硬。嗱，前面咧嗰個菌嗰個部分咧就切細粒啲嚇，就容易啲食。後面醃嗰度咧，你一陣會睇到我咧，我中間會劏佢幾刀，今日整佢切碎少少，跟住咧佢嗰個大細咧，我就會長翻啲。因為太細粒就食唔到嘢嚇，但係如果因為佢買呢啲咧，通常佢會捲埋一紮㗎，咁你唔係好分得開咧，咁樣開幾刀咧，打直開幾刀之後先切咧，佢就碎啲嚇，食落去都好啲。尤其是我呢個 video 咧，就係有網友想我整多啲嗰啲早餐嘅，咁所以咧佢係想俾佢啲小朋友食。咁我就煮呢個方法咧，盡量全部都切細少少。嗱，跟住紅葱、蒜頭呢啲切咧就要準備好。跟住咧就辣椒。嗱，辣椒咧我咧就去晒啲籽，純粹係攞佢個色，所以咧就唔辣嘅。如果你真係想佢辣啲咧，你就可以留翻啲籽，但係就唔好用指天椒嗰啲，太辣咧就唔好。通常就咁用紅辣椒就得啦。嗱，跟住另外咧有幾樣嘢咧就唔一定要有嘅，但係我有用。嗱，呢個隨你。
嗱，可以切洋葱絲撈埋入去炒，同埋你個湯米嗰啲可以落芽菜，隨你嘅啫嚇。咁你話喂，唔中意食湯米嗱，其實我呢度咧最主要係教你點樣整個雪菜肉絲。之後咧，你想用湯米又得，湯意粉又得，通粉又得，麵都得，隨你。嗱，河粉咧，因為新鮮嘅比較好食，咁咧一大早如果呢個做早餐咧，新鮮河粉就比較難買到，咁我就唔係好建議嘅。但係湯河都冇問題，只要你中意啫。因為嗰個雪菜肉絲你係畢落去個河度，或者揼麵度，或者個米粉度，咁你其實係隨你中意。嗱，一陣咧你就要煲水煮，我煮米粉啦，咁或者你可以煮麵。另外咧就一煲咧，我係煲個湯，個湯咧好簡單，半罐雞湯再加一罐雞湯個水，即係400毫升嘅水。你話點解咁淡嗱？因為個雪菜好鹹㗎，嗰陣撈落去個湯度咧就會啱啱好味嘅。即係如果你話你想再犀利啲咧，再清啲咧，你用滾水咧佢都好味，但係有少少雞湯咧就會好啲嘅。嗱，我而家煮個米粉，咁米粉咧我攞一排，即係其中嘅一排，咁落水，咁煮腍咗之後咧就擎乾水，因為你唔要呢啲水，咁備用。咁一陣咧就淥完啲芽菜墊底，跟住鋪米粉，跟住淋湯，上面再擺雪菜肉絲嘅。嗱，跟住咧就雪菜肉絲嘅步驟咧，就首先要用個爐烘嗰個雪菜，唔落水，唔使落水油乜都唔使，就咁抌個雪菜落去烘。原意就同你浸水落鹽一樣，要再逼佢嗰個鹹味。你話喂，你可能買罐頭嘅冇咁鹹，或者你唔係新鮮嘅冇咁鹹，但係盡量都做呢個步驟咧，就等佢可以更加乾身，冇咁鹹咧，就更加好啲嘅嚇。嗱，你而家見到咧，我先要煎一煎啲豬肉，因為個豬肉咧最好煎到6、7成熟咧，一陣撈嗰陣時咧就更加好。嗱，整呢啲肉絲肉碎咧，最好咧你攤開咗啦，而家就攤開咗之後就唔好喐佢，就由佢煎1-2分鐘。煎好咗嗰一面咧，你再反咧，跟住一撩幾撩佢就成個散晒噶啦。如果你不斷咁喺度搞佢咧，佢會黐埋一嚿咧，你會整唔散佢啦。你而家過1分鐘，你反一反咧已經鬆晒噶啦。你要有佢有一面咧煎到啱啱好，即係要有少少熟之後你先嚟反，就唔好話一擺落去就係咁撩係咁撩，咁咧佢就會黐埋一嚿嘅，就冇咁好啊。嗱，啲肉碎整好之後就擺側邊備用，跟住個鑊咧就要洗一洗抹一抹，盡量就要佢乾身，跟住咧就嚟烘個雪菜。你烘完之後到咁上下，你見到佢收咗啲水比較乾身咧，你就先落油，跟住落啲蒜片紅葱頭嗰啲落去一齊爆香佢紅椒嗰啲一齊所以開頭唔好落油，乜都唔好落住，由佢烘一烘先因為佢呢家乾身啲咧，一陣你再落啲調味料或者我會加半罐雞湯嗰啲落去咧，佢會吸啲味，會吸得更加好啊！咁你食落去嗰陣時，個味就一致啲。如果唔係佢本身有嗰個死鹹味咧，你喺度你唔整走佢，你再煮埋咧，你會覺得有少少好似雪菜還雪菜咁其他配料還其他配料唔係好夾㗎咁就唔似你喺茶餐廳食到嗰啲咁。因為呢個咧就簡單嘢，通常啲師傅咧佢就煮一大兜，咁晏晝下午茶或者早餐有人要咧，咁就叫啲二廚嗰啲就去淥個米粉、淥個通粉，咁跟住就滗一殼呢啲落去，淋喺面就算。所以佢哋煮咧會煮得比較一致，即係你唔理你啲客人想撈啲乜嘢麵湯殼，佢都可以。如果唔係咧，就會變咗個味比較怪。而家
撈完佢哋之後咧，就可以加肉絲啦。煮到咁晒，咁你落肉絲落咗去之後咧，就落嗰啲調味料，蠔油落少少啦，跟住落其他嗱，跟住咧就有兩個做法嘅。一般咧，我自己本身咧都會中意乾身嘅，但係咧，如果你有小朋友，我會建議你好似我咁落半罐雞湯，跟住咧就落少少生粉，就打個芡。原因咧係佢比較濕啲咧，再撈埋個你嗰個湯米粉啊、麵啊或者意粉、通粉都撈落去咧，小朋友食落咧就冇咁乾啊。咁佢哋咧就會比較容易啲食，又比較即係中意嗰個味道多啲。嗱，如果你話你大人嘅，你唔中意咁樣一劈嘅，你中意佢乾身冇問題，你唔使落雞湯。其實你落完調味料嗰啲攪一攪勻佢就上得碟㗎啦，就可以擺埋佢。跟住你再擺落去啲米粉啊嗰啲上面嗱，而家變咗一劈有少少汁喺度咧，你一陣擺落去咧就隨你嗱，我就唔建議擺好多，因為佢真係鹹㗎。咁咧你撈落去個米粉嗰啲度之後咧，攪一攪佢咧就會個味滲咗入去個湯度，咁食咧就會同你喺出面茶餐廳食嗰個味咧係一樣㗎啦。其實就係咁簡單嗱，臨尾好似如果我好中意麻油嘅，臨尾落晒呢啲啦，喺個面再淋少少麻油，正嚇。如果我整到，你哋一定整到啦。希望你係中意我 video 啦。如果你中意我影片嘅話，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同埋話俾我聽留言啦，你哋平時除咗雪菜肉絲湯米，你哋平時食早餐會嗌啲乜嘢呢？話俾我聽，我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啦。Thank you，拜拜。